你記住，大年初五叫做破五。老祖宗教落，做好以下呢幾個習俗，過好破五就可以順利一整年咁話。咁到底咩叫做破五？點破又有咩講究呢？先同大家講下破五係點嚟嘅呢？講起身又有段古啦。話說玉帝派咗彌勒佛去治理凡間，想等彌勒佛帶大家過翻個好年。確實自從老百姓有咗彌勒佛喺度之後，過年都過得零舍舒坦嘅。但係忽然之間喺正大年初五嗰日就有隻神嚟搗亂咯。呢一隻就係窮神，咁其實佢就係姜太公嘅新抱。咁佢搗亂嘅原因就係因為老百姓過年都會祭拜各路神仙，但係偏偏就唔肯拜佢，所以佢心入邊就好唔鋸啦。咁梗係啦，佢係窮神嚟噶嘛，仲同阿彌勒佛嘈咗場大交。咁彌勒佛真係怕佢怕米貴啦，又驚佢搞大件事影響到其他老百姓。咁所以彌勒佛就諗咗個辦法啦。得，今日係大年初五啊嘛，我哋為你再放多次炮仗，再包多次餃子，咁得唔得？當無數噶啦。咁隻窮神聽到之後肯定咧反應嘅，普天同慶啊嘛，係咪？所以自此以後民間就有咗大年初五送窮神呢一個習俗啦。咁當然呢個只不過係民間傳說，大家當古仔咁聽下好啦。但係就可以反映到當時嘅老百姓係有一種想驅災避禍以及對美好生活嗰種向往嘅心情。所以喺民間有種講法話破五就係趕五窮，即係早期同大家講嘅智窮、學窮、文窮、命窮、交窮，咁將呢啲唔好嘅嘢、衰嘢、阻滯嘅嘢，通通趕扯晒，通通清理出去，打破佢，寓意係嚟緊新嘅一年可以財源廣進、順順利利咁話。不過亦都有種講法係話破五其實就係破除忌諱。喺《燕京歲時》裏面就有記載啦，初五日謂之破五。破五之內不得以生米為炊，婦女不得出門。喺古代嘅舊社會，逢初一到初五都零舍多啲禁忌同埋講究嘅，係咪？尤其係老一輩教我哋，過年就唔好打掃啦，唔好倒垃圾，唔好動針線啦，亦都唔好打爛嘢。仲有正話提到嘅，過年就唔好用生米去煮飯啦。咁點煮啊？女仔喺呢幾日亦都唔好躝街，等等一啲陋習。但係一直到大年初五，即係今日，所有嘅禁忌都唔係禁忌，所有嘅禁忌都可以破除嘅咯。所以喺民間將今日就叫做破五日，破嘅就係呢啲禁忌，即係話破除一切忌諱咁解。咁唔知你家鄉又有冇呢一個破五嘅講法呢？咁舊陣時嘅老百姓又點樣過破五嘅呢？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家家戶戶都會買翻串炮仗，放到乒鈴嘭啷，寓意就係趕走啲晦氣，趕走啲衰氣，反正將啲唔好嘅嘢通通炸出去，趕出去，趕五窮，迎來好運，迎財神咁話。呢一個係老一輩嘅傳統，反映咗老一輩嘅人嗰種祈求好運、避貧窮嘅傳統心理。但係到咗依家，炮仗就咪亂放啦。但係到咗依家，如果想過好破五日，破出個好意頭，除咗正話嘅放炮仗之外，仲可以做以下呢件事，就係大年初五踩小人啦。點為之小人呢？即係嗰啲不擇手段喺背後中傷你、害你嘅陰險小人。平時見到呢啲人都係避之則吉噶嘛，但係今日係大年初五破五日，你就可以盡情咁踩小人啦。呢個踩係專門對付嗰啲見高啊拜、見低啊踩嗰啲陰險小人。咁點踩呢？打你嘅死人頭啊！打到你有氣冇停頭，我打你嘅死人手啊！打到你咁就梗係唔係羅蘭姐嗰招啦。我哋唔係專業噶嘛，係咪？其實老祖宗教嘅踩小人就係將你討厭嘅人畫喺腳底，起勢踩，一直喺度踩，踩下踩，踩多咗又好似覺得爽晒嘅。仲有一招就係用嚟專門對付嗰啲兩面三刀、笑騎騎、放毒蛇嘅陰險小人啦。呢一下就要學下北方人嘅習俗咯，就係捏小人嘴。咁提手旁呢個字，普通話讀捏，粵語讀捏，但係粵語唔會咁講嘅，通常會講搣啊、捏啊。咁北方人嘅習俗係咁嘅：初一餃子，初二麵，初三盒子，初四炒雞蛋，初五就捏小人嘴咯。咁點捏至得噶？咁就梗係唔係叫你真係去搣佢個嘴啦，嬲打咩？係咪？呢度講嘅捏小人嘴，其實就係包餃子。你將隻餃子當成係呢個小人嘅嘴，形狀有啲似嘅，一邊包就一邊搣，一邊捏一邊搣。捏下搣下，你好似覺得爽晒嘅。
咁包完之後，再將佢放落嘅油鑊，放落啲滾水嗰度煮啊煮，煮滾之後再嗒咗佢，哇，通晒，條氣都順翻晒，係咪？嗱，再加上餃子嘅形狀有似金元寶喎，寓意就係招財進寶嘅意思。不過當然啦，嗱，呢個踩小人又好，碾小人都好，嗱，其實只不過係一種心理安慰，係一種宣洩嘅方式。咁平時如果係真係遇到呢啲小人，就避之則吉，遠離佢保平安。咁破五有個成語叫做破而後立，即係話打破一啲舊嘅思維，一啲陋習，積累經驗，吸取教訓，再重新定一個新嘅未來。譬如話以前係好懶惰嘅，就要打破呢一個惰性，全身去做一個規劃同埋調整，咁呢一個就為之破而後立啦。所以其實破五即係破吾，咁呢個吾指嘅就係我咯，破吾指嘅就係破除自己一啲壞習慣，塑造一個全新嘅自我。嗱，呢一個先至係現代人正確嘅破五。所以其實有啲傳統係蘊含正能量嘅，睇你有冇看破嘅啫。咁新嘅一年唔單止要破五，仲要係識得告別過去，迎接新嘅希望、新嘅未來。咁好啦，到最後又要考下你，年初五同埋大年初六係邊隻動物嘅生日呢？留言話我知。咁今日亦都係迎五路財神嘅日子，到最後恭祝大家財運亨通、財源廣進、八方來財。我哋年初六見，拜拜。